大家可愛啦！嗱，我今日咧就會學人哋網上嗰啲包裝嘅，咁我呢個係學人哋嗰啲仿包嘅。咁我會事不宜遲開始啦。我嘅盤係一個膠盒嚟嘅，因為我冇人哋嗰啲啡色嘅大包盒啦。咁我俾咗大家睇我嘅卡冊先。呢啲係佢哋嘅，我講出嚟嘅全部都係譯名嚟嘅。咁首先呢啲係宋雨琦，同埋大家都歡迎話俾我聽，究竟我呢啲係真卡定假卡。宋雨琦過後咧，呢兩張咧係葉舒華。葉舒華嚟嘅，啱啱嗰啲咁咧，我個呢度係其實係曹美娟，曹美娟之後呢兩張係曹美娟之後，呢啲就係 mini 呢張之後咧，呢啲係田小娟。因為呢張其實呢啲都係閃卡嚟嘅，呢啲都係閃卡，所以咧我呢張閃卡之後咧，我過後咧係一啲唔閃嘅卡嚟嘅，係我攞俾大家睇下，係啱啱嗰啲係有閃，呢張係唔閃嘅，都係咁啦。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嘅，我都係照上次序大概。咁過後咧，呢啲係合照，呢啲係橫版全體合照。之後呢啲係我嘅一啲專輯嘅卡，係套咗卡膜嘅。咁我今次嘅主題咧就係打算全人封啦。咁都係5位都一齊有嘅。咁我再加一啲團體照嘅。咁然後我就會再加一啲呢啲啦。呢啲係小馬寶莉卡嘅一啲贈品嚟嘅。而家就開始包裝啦。咁我首先會揀宋雨琦一張嘅，咁因我呢次打算嘅風格咧就比較溫柔啦，可愛嘅，咁我就選擇溫柔可愛嘅，咁我就選擇第一張，呢張係特別可愛嘅，係閃卡嚟嘅。OK， 而家入咗第一張，咁我哋而家就入第二張，咁我就係葉舒華啦到。咁葉舒華咧，我比較中意佢素顏嗰個樣嘅。咁我今次揀都係閃卡啦，如果比較可愛嘅話咧，因為我哋主要得呢少少，咁我大概覺得佢呢個咧係比較可愛嘅，俾大家睇下。因為有啲咧我都整花咗，所以我就盡量咧揀啲都冇乜點花到嘅。OK， 咁就係咁嘅樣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揀我哋嘅曹美娟。咁可愛咧，我得咁少，咁我覺得比較靚同可愛咧，我都會揀呢張嘅。哎呀！呢張因為我覺得太過柔型啦，所以其實我係覺得揀呢一張嘅。OK， 呢一張。咁我哋到我哋嘅 mini 小姐。咁我都係揀呢一張啦。呢張咧都比較可愛風嘅張。咁我哋而家就到小娟小姐啦。小娟小姐，我覺得呢一張咧就比較太型啦。咁但係呢啲係最後，我覺得佢谷面咧就比較得意。咁我哋睇下有冇其他呢張比較得意嘅都。咁我哋而家咧揀完之後，我哋就會攞一張合照啦。咁我合照咧，我都係
得2張，所以如果係可愛俾我揀，我一定會揀呢張啦，因為佢哋嘈嘈鬧鬧嘅樣子嘅，少少。我哋而家咧，我就會揀我哋嘅小馬寶嚟做贈品。我主要係揀呢一笪嘅。好，咁我會揀幾張嘅。我會揀主要公主啦，同埋我哋嘅碧琪嘅。咁呢2張咧都係我哋主打嘛，咁我就揀呢2張啦。咁人哋會裝膜嘅，咁我就咁樣啦。咁今次打包就完成啦，拜拜！我哋下次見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comment。我叫夢蝶，拜拜。